我想登告白揾人，你寫12少3811老地方等你，如花。第二日1934年3月8號深夜11點，我同12少吞鴉片殉情自殺。原來已經50幾年啦，我淨係想你幫我揾翻12少。阿草，阿草啊，佢唔係人嚟噶。佢真係冇心跳噶。誓言幻作煙雲字，費盡千般心思，情像火灼般熱，怎笑一生一世，言縱不容易。負情是你的名字，錯付千般相思。